哇！如果俾我溝多個台冰箱，啊唔係，如果俾我買咗個台冰箱，即刻打斷自己立筆煲湯俾佢飲。呢台機咧可以成日爆款咧，係有個原因嘅。第一，佢夠黑，黑得嚟又夠高，高得嚟咧睇上嚟好舒服嗰種黑。咁整體個做工咧，好多人都問啦，用聲好定係可以好？睇係始終都係睇個人中意嘅啫。我個人咧就會比較中意一啲性價比更加高嘅嘢啦。最緊要咧用量要夠大㗎嚇先叻喎。嗱，用量要夠大啦，價錢又唔係好貴啦，睇起身最緊要睇起身真係好舒服嗰種。亦都係呢個價位可以買到為數不多，性價比可以去到咁高嘅冰箱啊！咁容聲509呢隻機咧，抵唔抵玩咧？黑又有，白又有，咁睇翻個人中意，係中意黑定係白啦。咁樣我主要係睇自己中唔中意嘅啫。其實我都中意啊，最緊要睇係賣幾錢。如果目前黑色嚟到講，賣到個價錢咧就3000蚊唔使嚟到講咧，性價比真係好高下㗎，係咯，3000蚊唔使喎。咁樣如果你去到白色嘅話咧，可能就要3000蚊多少少啦。咁嗰台機佢黑得嚟咧，佢又夠好睇，滑唔滑暫時未知，不過摸上去應該係比較滑嘅一種啦，屬於啦。人哋喺度擺，冇人趕你嘅。唔會。唔會，你嚟，信我啦，嚟啊，我俾個位你。可以唔收你錢。你好，好食又唔收錢，唔好食又唔收錢。去睇演唱會嘛？嚇？睇女定睇演唱會先？去邊度啊？不知其法叫我簽個名俾佢。咁樣算數啦。咁簽個名俾我得唔得？可以。你啊得唔同佢搞手指啊？係嘛？搞手指。有手指簽嗰啲生死狀嚟㗎咯。咁好多人都問我黑色好定係白色好咁樣。唔緊要嘅，最緊要自己中意嘅嘢先係最好嘅。其實有時候粉紅色嘅話都 OK 嘅。咁樣就目前黑色嘅性價比啊，相對嚟講會高啲咯，因為就換咗隻顏色就貴咗好多啦，好似其實都係一模一樣嘅嘢。咁呢台冰箱嘅容量方面咧，就肯定係有翻咁上下嘅。最緊要呢台冰箱咧又夠慳電，509升，該有個探頭都有啦。一個法式門嗰個設計啦，咁下面應該都唔會細得去邊噶啦，有啲細，咁樣下面嗰層咧都係有啲細，不過性價比高喎，3000蚊唔使喎，所以有時候買嘢咧唔一定係要買黑色嘅，佢最緊要買翻自己中意嘅顏色，係咯，然後價錢亦都唔好太執着啊，自己覺得消費得起就去消費就 OK 噶啦。好多人問我容聲好定係可以好啊，其實都唔係好關鍵，最緊要係適合自己係最好嘅。係拍拖嘛？睇演唱會帶埋我得唔得嘅？你俾埋張飛我先得㗎。咁呢台冰箱嘅話咧，佢係帶有一個全生態養鮮同埋乾濕調節同埋變溫微凍空間，咁樣咧就得咧見仁見智啦。不過我感覺上都算 OK 嘅，唔錯。其實買冰箱好簡單，第一個自己要中意，第二個自己消費得起，第三個買咗翻去嚟開心嘅、啱用嘅最緊要，一級能效夠慳電，其他唔使講啦。除咗性價比高之外，冇咩其他好講啦。食麵啦，拜拜。